但一出嚟就已經係行 sale 場嗰啲。你唔順便洗埋車，我想影個洗車。我都係。我係煙霧嚟買嘅。我都唔講。肥呢度唔得唔開教。呢個員工猛喺度踩到嗰度白色車嘅，覺得佢似係玩多啲咯。冇，可能想身體做下運動。好快啊！哇！車就係888咯，係。咦，係喎。冇咁咩啊？呢個比較殘少少。會唔會即刻開個車機？喐佢車，係冇喐嘅。其實呢啲係等於細私家車嗰啲嘅啫嘛。哎，對面有車。哇！好似撞頭咁。我都唔講出。過口啦，已經。係啊。其實我真係成日想問紅磡隔離個牌個窿係咩嚟？我懷疑電眼嚟。澳時1602。收到。Good。未。應該阿 Alex 佢哋嗰邊會睇得比較清楚啲。有異物，有異物。嚟㗎啦，預備啦，出㗎啦佢。因為而家個太陽喺呢個位啊，所以咧反射到啲千九好核突。頭先好靚嘅，但我開1/1000秒就打死都冇事啊！依家，不過個 ISO 好高，ISO 1100。等我錄。即係呢條橋基本上係為鐵路迷而設嘅咯，係。佢啲窿已經係係啊，即係你鋪鐵絲網，你今次又好彩又唔係好阻礙得佢，真係唔會。不過真係要行個題目就係為咩嗰個寫文章，即係為記錄文字嘅宣傳。
一條專門為鐵路迷而設嘅天橋，大欖隧道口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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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冇嘢啊，搞下笑今次一啫。個節目嘅開頭咁笑樣，談廣東話。係咯，我唔緊要啊！你係可以 post 咗佢再嚟過嘅，我想講。再咪你剪咗佢都得。你快啲喎！我唔知佢幾時用。我梗係知啦。咩啊？等佢撥啦。準備啦，個司機望住前邊啦，應該喐啦。大哥，喂，男朋友啫。收到。應該第一步要開嚟啦，一定要去㗎啦，洗手間。好似全部前九鐵嗰啲車站全部有洗手間啫。車長嚟嘅喎。